大家好，我係冇虛火。我今日想講嘅人物咧就係林夏薇啊。咁佢咧就係一個無線嘅藝員嚟嘅。咁啊，早前咧佢嗰個老公啦嚇，咁喺2015年嘅時候同一個莫贊新嘅金融才俊結婚啦。然之後咧就展開咗佢嘅少奶生活啦。咁啊，時不時喺啲社交平台啦，咁啊就會擺一啲相片，就係關於佢嘅生活啊，點樣住大屋養番狗啊呢啲嘅生活啦。咁啊，然後咧就喺今年嘅上半年嘅時間咧，咁啊佢個先生咧就被法庭就宣布咧佢係一個破產嚇。咁因為係官方嘅宣布，咁所以呢樣嘢係真㗎啦。咁啊，亦都反映就係話佢嗰個呢個林夏薇嘅八字上邊啊嚇，究竟會唔會睇到啊？原來有啲嘅女士嘅八字咧係會顯示到咧嗰個老公嘅情況嘅，係啦。咁啊嗱，丁卯年就丙午月庚戌日嘅。咁呢一個嘅林夏薇嘅八字嚟㗎。咁啊呢個係屬於身弱命格，就用土金嘅。咁呢個八字裏邊咧，我哋睇到咧就好多官煞嘅嚇，佢成個地支咧都已經合晒做七煞㗎啦。咁所以頭三柱咧就充滿住官煞，但係咧從呢個八字我哋可以睇到咧，就係其實咧佢呢一個嘅命主啊嚇，佢嗰個男仔咧嚇，即係佢無論係拍拖啊或者係結婚嘅男仔啊，其實咧比較難去同一啲真係好叻嘅男士一齊到嘅嚇。咁啊，因為從命理上嚟講咧，佢呢啲官煞實在太多啦。第一，第二咧，佢呢個官煞咧係混雜咗嘅嚇。混雜咧即係唔純，唔純咧即係個力量就減弱，即係亂啊，佢唔純啊嘛。咁呢個就係反映到就係佢原局裏邊佢識嘅男仔嚇就叻極有限咯。咁但係咧有陣時啲嘢咧係會有時間性嘅，喺某啲嘅時段裏邊咧，佢識嘅人嗰個質素咧又會高啲嘅。咁啊咩時候咧？就係佢對上嘅嗰個大運22至31歲，喺呢段時間裏邊咧就行呢個印星咧，就可以幫到佢咧識嘅男仔拍拖結婚都好，嗰個男仔喺嗰段時間咧個運勢係好嘅。咁啊，因此咧佢嗰段時間咧同嗰個男仔亦都會咧相處得比較好咯。因為印星咧係同官煞咧係 friend 嚟嘅，佢哋咧會互相扶持嘅。咁喺林夏薇嘅八字裏邊，除咗官煞混雜，剛才所講過嘅呢個特性之外啦，佢嗰個嘅日柱咧就係庚戌呢度庚戌，咁就灰光嚟嘅嚇。咁啊，逢親日柱坐灰光嘅咧，姻緣都容易有問題嘅。有咩問題咧？就係咧，通常呢啲嘅灰光嘅日柱嘅女士啦，佢哋中意咧做主導嘅，喺感情方面嚇。就算係成為咗夫妻咧，都容易咧要掌握話事權嚇，因為呢啲咧係啲將軍嚟㗎。咁啊，所以咧佢哋中意話事，咁變咗嗰個男仔咧唔係個個都咁喜歡咧，係下下都俾個女方係話事嘅嚇。尤其如果真係金融才俊嘅話，我覺得就中意自己話事多過俾老婆話事嘅。咁所以咧呢啲就變咗咧係一啲比較強勢啲嘅女士嚇。咁通常咧亦都幾大機會會自己出嚟創業做生意嘅嚇。咁佢都據聞佢係有自己運行緊一啲生意啦嚇。我冇留意係咩生意啦，但係睇翻有啲資料有講過去做啲生意嘅。咁啊，所以呢個就係咧就係官煞混雜啦，佢個日柱灰光啦嚇。呢兩樣嘢其實已經反映咧嗰個男仔咧就麻麻地嘅。個質地麻麻地嘅嚇，咁而咧佢個大運咧就幫到佢，所以佢2015年仍然喺22至31呢段期間裏邊嘅話咧，佢同老公嘅相處同埋老公嘅運勢咧仍然係唔錯嘅嚇，所以佢可以咧係住到一啲價值連城嘅房屋啊嚇，有啲比較奢華啲豪華啲嘅生活啊各樣咁樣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呢個印星會唔會係虛浮嘅咧？咩叫虛浮咧？即係冇根。冇根嘅話，嗱，我哋睇翻就係佢原局咧，呢啲嘅官煞咧，就咧同個印星佢係有聯繫。但係如果最好嘅咧，
就係可以有另一個印星喺個地支上面去支持佢。譬如喺個時柱喺呢度咧，原來有個印星喺度嘅。咁呢個印星咧就可以咧支持到個大運嘅印，令到佢嘅效果咧就加大好多㗎。嗱，如果齋呢啲官煞咁樣做嗰個印星嘅聯繫咧，嗰個力咧就爭好遠嘅。咁如果印星虛浮會點啊？所有嘢就行表面咯，即係咁佢嘅富豪生活啊，即係例子嚟嘅啫嚇。得個表面咯，全部嘢都係租嘅，全部都係透過貸款啊、債項去換取翻嚟嘅，係短期嘅，即係假如佢係虛浮嘅話，咁所以呢啲個印星係咪虛浮咧，就係比較關鍵。佢嘅富豪生活究竟係咪真嘅咧？係咪真係咁豪先？佢反映出嚟嘅嘢有幾多成係事實嚟嘅咧？咁呢個就係睇個印星，佢嘅時柱有冇支持，就咁睇嘅。咁但係目前咧，我哋睇到佢喺22至31咧，多個生活啊，即係佢攞獎啊，電視嘅演出機會都多嘅，咁所以其實咧，佢呢個印星應該係有支持嘅機會比較大嘅。好啦，而去到庚戌大運，即係現在嘅大運咯，32至41已經入咗庚戌都好一段時間噶啦。咁呢段時間裏邊咧，就可以反映就係佢嗰個老公咧，佢嘅事業咧開始不濟啦，即係叫做開始打回原形。因為呢個印星佢幸運星咧走咗啦，32歲開始呢個印星就冇啦，佢就唔會永遠坐喺度去幫個命主㗎，有時限性嘅。去到庚戌大運咧就變咗比啦，一坐比咧即係佢自己咯，同埋好應啊，庚戌又係佢自己嗰處喎，即係呢一處淨係得佢自己咯，明唔明啊？個伏吟自己嘅日柱，所以呢一個人咧好容易喺32至41歲咧同老公咧產生好大嘅摩擦或者嗰個大家嘅關係再冇好似以前嗰種嘅親密感有一種漸行漸遠嘅感覺咁呢個其實幾大嘅轉變嚟㗎佢會變得更加硬淨因為佢又坐翻去自己嗰處咁即係會有啲硬嚟咯即係唔會俾人去睇死佢佢嗰個自強嘅心會好強嘅喺呢個32至41裏邊，佢唔會俾人知道佢衰嘅，唔會俾人知道佢落寞嘅就喺呢段時間會發生。咁咧同老公嘅關係亦都冇以前咁好，因為咧頭先提及啦，佢庚戌日咧中意話事，但係當佢行印星嗰陣咧會好啲嘅。10句裏邊都會有咧3、4句俾老公揸翻 fit 嘅。第一個印星咧，因為冇咗呢一個嘅協調嘅星咧，佢就唔係咁啊，佢就變翻自己好多嘢就自己揸權。有可能個情況就係22至31，老公事業還好有成，佢願意擺低一部分嘅控制權俾老公，但係去到32之後情況唔同啦，覺得老公嘅事業開始跌啦。就會覺得個老公可能冇咁叻啦，講翻人話，覺得個老公冇鬼用啊，咁咪要自己話事咯。咁所以變咗比，其實咁樣咧反而更加影響佢同老公之間嘅關係，因為唔再團結啊嘛。以前可能有啲嘢俾老公揸 fit，咁佢有個自由度，做嘢個態度嗰個處理手法會唔一樣。當你所有嘢都俾個女人話晒事，個男人唔多唔少喺處事或者心理健康狀況一定有改變嘅。咁從而長遠累積咧，就會影響佢哋嘅關係嘅，明唔明啊？所以一行呢啲咧日柱灰光嘅女士八字咧，嗰姻緣咧容易咧係會有分離之象，去到某個時間就好容易會分離，比較難去白頭到老嘅就算係都係掛名嗰種白頭到老咯，即係都唔離咁解嘅啫。咁而嗰個其實如果跟翻咧八字嗰個嘅情況去睇咧，佢上一年咧佢哋已經咧嗰個紅燈咧已經亮到係紫色咁滯因為點解咧？呢個甲辰咧就同佢大運咧就係天克地沖嘅甲庚辰戌沖老公星呢個係一個官星啊嘛佢原局都係一個官星嘅喎，大家唔好忘記喎咁官咪老公咯一下沖落去咯，佢直頭佢都唔想要佢老公咁滯嘅。只係唔知點解最後都冇離婚啦，但係應該佢哋兩個相處各樣咧，真係已經係我唔知算唔算可以話形同陌路啦。但係肯定就喺同佢對比喺22、31嗰段時間咧，好唔同噶啦
咁啊，所以咧呢一個嘅情況咧，我哋就可以睇到咧，哦，原來佢上年咧佢哋之間嗰個關係咧已經係隔得好遠下噶啦。咁現在係月子啦，但係下一年咧又有另一種情況喎。下一年係2026啊嘛，2026係咩年咧？就丙午年喎。咁啊又嚟到喎，丙午年咧係咪同阿林夏薇中間呢一處一樣啊？咁啊，所以咧2026咧對於佢嚟講，對於命主咧係一個挑戰年份嚟嘅喎，又係因為呢個咧變咗咧嗱，佢呢個係殺星啦，呢個官星啦咁啊兩處咧係一樣咁樣去伏吟啦，個大運又伏吟喎咁啊，所以佢嘅事業、佢嘅姻緣或者自身健康、佢嘅家庭各樣都會有好大嘅轉變。咁呢啲嘅轉變咧，大機會係唔好嘅。所以咧，佢呢個林夏薇咧，佢一定要咧，佢知道即係我唔知有冇人提佢呢啲啦。咁啊，如果佢識揾人幫手嘅，咁啊，其實有啲遲啦，咁啊都就嚟去到丙午年啦，而家先做嘢都太遲啦，係咪先？但係好過冇嘅咁啊要有一啲措施要做咯啲風水命理方面嘅措施我意思係咁希望可以將個傷害性盡量減低如果唔係咧，佢自己嘅事業都有問題呢個咁樣伏吟佢自己嗰盤生意佢嘅演藝事業各樣咧都會有一定程度嘅比較大嘅負面方面嘅影響咯就係咁咁所以我哋睇到咧就係原來官星太多官煞混雜，有坐住個庚戌日主即係灰光日主啦咁呢啲咧就係種種嘅跡象都係同事業姻緣咧都係有一個比較大嘅變化變動嘅意思，明唔明啊？好吧，咁條片嚟到呢度啦，喜歡我就 like share 留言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啦我哋下次見。